老婆就嗌佢做傻頭。係咯，天生嗰對傻頭嘅傻頭，因為佢老公好中意食蒜頭，成日都散發到啲蒜頭嘅味道。嗌呀變咗傻頭啊！繼續走。佢老婆咁對佢，佢仲死攬住佢老婆。佢唔撚攬佢老婆，佢有第二個女人俾佢攬啊！即係長交喎。即係仲去錫佢啊！唔怕佢入邊啲鬼啊！佢老婆啲嘢出嚟裝佢又攝入翻，將呢一陣又攝翻入去。每成日都聽啊，人哋都幫佢老婆攞走嗰啲佢。繼續走，死佬唔得。繼續走。走。死佬唔得啊！哎呀！繼續走，死佬唔得啊！死佬唔得啊！瞓氣啊？打緊啊！啊？打緊啊！佢還手啊嘛！有啊！我哋唔係好似人哋咁打交㗎嘛。阿點會打交嘅咩？即係唔係好似人咁樣打法㗎嘛？你哋聽唔到，我哋點打㗎嘛？就係冇得打咯。咁死佬唔得啊嘛！冇得打仲賴喺度，死蠢懵鬼！鬼唔似得人嘅，冇得打都要打。冇得打都要賴死啊！但係人咧就會退縮㗎嘛，鬼唔會退縮㗎。佢哋支持望住我，我有冇退縮啊？從來都冇啊！啊？我講人啊，我話人，有啲人會退縮㗎嘛。我幫阿 D，包括阿 D 在內，其他喺我呢度我幫緊嘅，被鬼附嗰啲人，你點同？我有冇退縮啊？唔同啊！我有冇嫌嘅時間好耐好長啊？你又唔係耶穌，啊？你又唔係耶穌，我梗係唔係耶穌啦，但係我有冇嫌時間長退縮啊？係好正常啫。
咁我有冇退縮啊？冇話邊個話你退縮啫，我話有啲人打交嘅時候會退縮，當兵嘅都會退縮㗎。咁啊係啊，打魚嘅時候佢又唔會走前嘅，退後就死又係死。鬼係唔會退縮嘅，遲早都要落下低，打得幾耐就幾耐啊！拖得幾耐得幾耐。打得幾耐得幾耐，拖得幾耐就幾耐啦。去到你冇晒心機啊，啲冇晒心機，我哋未完咗。咁啊唔會喎，我至多唔夠瞓啊，又翻嚟去瞓覺嘅啫喎。我至多攰，我又走去瞓覺嘅啫喎，好簡單嘅。人嘅軟嘅就係好容易冇心機啊！我唔會喎，我幫咗阿 D 幾多年啦，趕你啲鬼走，半夜之前。佢會啊嘛！啊？佢會啊嘛！佢會啊？佢會冇晒心機啊！佢好易冇心機。赤玲，半夜之點解你可以食住阿 D 食咁耐？因為佢好容易被我哋迷惑咯，又好容易信人講咯。你話啲乜？阿 Jo 話啲乜？阿 Jo 裏邊啲嘢話啲乜？咪阿啲就食晒落肚，跟住就當真係咁咯。咁我哋咪好玩咯，咁簡單。有啲好易捱㗎嘛。點解阿 D 咁易俾鬼呃嘅？點解阿 D 又咁易俾人呃嘅？啊？點解阿 D 咁易俾人呃嘅？點解阿 D 又咁易俾你啲鬼呃嘅？簡單過頭咯。係因為我撚鳩冇腦啊，冇獨立分析能力嘛。人話乜撚嘢就乜撚嘢咩？我撚鳩啊嘛，又唔見我咁撚戇鳩。屌你老母喺宣道會美孚台班戰爭幾撚戇鳩？第日去到真係去到嗰度嘅時候，啲人係冇智慧、冇聰明、冇記憶噶嘛，唔使做嘢。係咪啊？即係我係好易提醒宣道會美孚台班撲街，話俾佢哋聽，沈永康啊唔家產啊講大話嗰啲冚家產唔撚信，咪有鳩佢咯。做牧師嗰啲人，人哋裝身裝得好啊嘛，好條撚啊好，得好啊嘛，好條撚啊扮都唔撚識扮啊！我撚鳩啊睇表面，個個都睇表面啊。咁啊係啊，我撚鳩咪睇表面咯，我啊唔會睇啊，我聽你個撚樣講咩，我就知你乜料啊，聽你講嘢就知。赤玲，半夜之子，望住我，我啲衰格嘢又嚟咯喎嚇！話時話啦，我突然間記得飲下呢杯水啊，記得又忘記咗問你一樣嘢，所以而家記得又再問多你一聲，因為我驚我唔記得嘛。阿傻仔康個老婆而家點啊？啊？講得，你話講得啫。上帝俾權柄我盤問你，你又講得㗎啦。嗯？有佢自己嘅結局啦。講完啦。我唔係要呢個結局喎。你自己講出嚟咯。我唔知嘛，人家係通㗎嘛，係咪啊？你揾啲叻人講我哋，嗰啲自撚叻係你啲鬼假啊！到飛嘅鬼。自撚叻係你啲鬼啊！
靈界嘅智慧喺人之上啊嘛，係咪啊？講得㗎。講得你都講過啦，點會唔講得啫？自己仲揾條片出嚟咯。啊？自己揾條片出嚟聽。我嗰條片冇喎，嗰條片我唔記得啦，都放咗上互聯網，不過我驚我唔記得，問多你一聲。都講過一次啦，唔怕再講嘛。啊？我寧願走。咁你走啊？咁你走？即刻走？即刻落去冇得？死落去？啊？邊個唔俾你講啊？你唔講啫，鬼係維護鬼噶嘛，鬼係維護鬼噶嘛。佢哋有自己嘅應得嘅刑罰。嗯。講完啦。人係會驕傲，鬼唔會。人咩啊？人會自己驕傲，鬼唔會驕傲。鬼唔會驕傲。有啲嘢唔講得就唔講得。咁咪走。你話你寧願走都唔講得，都唔會講咁走。我情願同你搣呢個雕，你同我走，死落去冇得嚇。我亦唔一定要你講，反正之前幾次都講咗啦。唔係我講嘅，係我聽翻嚟嘅。你喺邊度聽翻嚟啊？佢幫佢講嗰啲人咯。啊？你幫嗰啲佢講嗰啲人咯。咁啊，點都係我幫佢講嘅。你唔知嘅。我哋執其他鬼嘅口水尾講啫，我哋本身唔知嘅。咁你聽咗咁嘅能力知道呢啲嘢，冇呢啲能力知道呢啲嘢。嗰啲人有能，嗰啲人裏邊啲鬼有能力啲，咪知得多啲咯。繼續走，死落冇得。繼續走，哎呀！死落冇得。佢裏邊啲鬼同我哋啲鬼都唔係嗰班，都唔係嗰堆係咪啊？梗係唔係嗰堆，如果係就好啦。唔同字頭係咪啊？即係好似黑社會咁，唔同字頭。如果係啊，對好係咪啊咯，？係就好咯。咁點啊？如果係又係就好咯，好似佢哋咁咯，點啊？背逆你咯，啊？背逆你咯，真係背逆你咯，可以。啊，唔係啊嘛。咁謝晒。咁背逆我嗰啲人，神夠唔夠啊？咪刑罰咯，刑罰。好似你同反骨仔同我哋個比啫。即係你同嗰個我同邊個啊？咁樣比，啊？咁樣比，要揾下啲同反骨仔比。咁啊係，我唔會啊。我哋好開心嘅，其實鬼好開心，阿點唔開心，阿點就鬼好開心，你咁樣比阿點同佢比，我冇將阿子同佢比有啊。有阿點醒佢好多，阿點醒過反骨仔好多。第一，阿點唔信牧師，
阿碟唔信你咁賓隻臭鳩。都唔少都唔信㗎。係啊，依家係啊，嗰個叫做唔乜鳩豬啊，屯門友愛村袁麗珠，阿碟都唔信嘅。講鬼冇事，廣東話個講啊，又唔係講嘢個講。佢朋友啊，一首歌啊，點隻手啊嘛。係啊。佢教會裏邊有一個玩音響嘅，又係唱詩嘅人，常常彰顯咗出嚟嘛。佢裏邊啲嘢，有一次衝埋去阿 D 度，係佢裏邊啲嘢問阿 D 係咪揾我啊？阿 D 話冇睬佢。感恩，所以上帝要救阿 D。嗰個唱詩嗰個人幾勁啊啲嘢。死我唔得啊！阿 D 就同嗰個袁麗珠講：咦，如果佢教會裏邊有人有鬼附嘅，佢點處理啊？一手推開佢阿 D 啦。咁即係話嗰個袁麗珠咧，佢係知道佢教會有人被鬼附。佢知都幫唔到啦。咁啊係啊，咁樣嘅態度，根本就冇權柄。而且佢冇啊，上帝唔會俾權柄呢啲人。冇權柄。死啦冇得嚇！繼續。阿 D 唔似得阿莊咁多嘢吐出嚟喎，一味係氣。慢慢會啊，慢慢會。刮到乾乾淨淨冇氣嘅時候，刮啲血出嚟啊！等緊嘅我，等緊啊！我驚阿 D 捱唔住啊！上帝會睇住阿 D 嘅，上帝明知阿 D。佢唔係阿莊嘛？神咧會睇實阿 D 啊！神係知道阿莊捱得住，神就知阿 D 係捱唔住，所以神會用神嘅方法趕得你乾乾淨淨，就係咁簡單啊！我死我未得死我冇得太細㗎啊！繼續走，死咯冇得啊！繼續走。最多嘅能力就喺個頭嗰度啊！咪喺頭抽出嚟咯，喺天靈蓋抽翻你出嚟啊！最大嘅能力喺個腦裏邊。係啊，假諗到佢傻咗咪。繼續走。肥婆仲喺唔喺度啊？佢哋支支阿 Gel 洗晒度啊！肥婆仲喺唔喺度啊？繼續走。阿莊明講咗咯，肥婆都係死啦。繼續走。哎呀！
繼續走，死浪門單。好痛啊！冇事冇事啊！你知係咪啊？走浪門單嚇。就喺個後頸椎嗰度嚇。係啊！浪門單嚇，半夜吱吱你匿埋呢度係咪啊？係咪你啊？哦，3堆都有。浪門單嚇。前兩架幫打過佢嘛？跑車啲啊！魔鬼嘅鐮刀喺呢度，背刺住鐮刀。死浪門單位嚇。死浪門單位嚇。來威。我哋點整下啲都整唔到反白啊！感謝，感謝。至多整到九雞啊！哇！點解你整唔到阿點反白眼啊？哎呀，我哋都唔知點解。咁我話俾你知啊，能力好弱。佢哋知知你嘅能力好弱啦，整唔到啦。繼續走。即係好似嗰陣時好多年前嗰個動物傳心術師嗰個姓謝嗰個女仔，經常反白眼，因為啲鬼仲有能力，就係咁簡單。但係嗰陣時嗰謝嗰啲嗰女仔啲嘢都入唔到阿 D 度咧，點解咧？好簡單啫嘛，神秘啊嘛，神秘啊嘛，係因為阿謝小姐唔係靚女啊嘛。阿D睇唔撚上眼啊嘛，阿D睇上眼都咪入咯，咪撚鳩，就咁簡單。又走。車靈，背翼之子，點解我哋嘅神，我嘅主，會透過阿良田小姐同阿謝小姐身上嘅邪靈話俾我聽？阿 D 有邪靈喺身啊！我唔想知。咁我話俾你知啊，神要救阿 D 啊嘛！呢個假嘅，呢個唔好信阿 D，唔好信啊！你同嗰啲基督徒講嘅咪啱咯，基督徒係唔撚信嘅，信你啲鬼講嘅。咁咪而家咪幫咗阿 D 9年咯，係咪啊？冇鬼！
神就係要透過阿良田小姐身上嘅邪靈，以及阿謝小姐身上嘅邪靈，兩個女仔都係第一個話俾我聽喎 ，Uncle 啊，你呢個 friend 個身上有鬼喎，幾撚過癮啊 ！Uncle 啊，你呢個 friend 身上有鬼喎，有嘢喎。但係呢兩個後生女又唔會同其他就唔會同團隊其他人講喎，幾撚過癮啊！哦，點解啊？嗰陣時有好多人喺度嘅噃，有阿麥牧師，有阿周姑娘，仲有嗰條臭閪叫 Mabel 嗰條臭閪喎，啊？點解唔話俾佢聽，話俾我聽？然後由我個把口去講出嚟啊！跟住幫阿子一幫就到而家9年啦。哎呀，好痛啊！即係神咧，透過呢兩個女仔督咗你出嚟，透過呢兩個後生女身上嘅鬼啊，督咗你出嚟。然之後咧，神就將呢個工作交俾我，要我幫阿 D。雖然我鬧阿 D。不過都不離不棄咁幫阿 D 幫咗9年啦，即係你冇地你咁鬧佢都唔走啊！咁啊感恩，咁啊感恩。哎，好痛啊！阿 D 又好清醒嘅，明知咧神係要將佢自己交俾我，要我去幫阿 D，就係咁簡單嚇。死咯冇得！痛啊！好痛啊！死落毛蛋啊！痛啊！落咗毛蛋就唔痛噶啦嚇。